所以風水上咧嚇，主人房咧真係唔好擺咁多。墮起咗車尾嘅時間咧，揸出去嘅時間同一日喎，就真係撞車啦。咁邪？係啊，商家資本主義賺錢為上，所以就算佢係陷阱咧，都好多人係會心甘命抵咁踩落去。隻股票升到癲咗啦，冇得硬擋嘅。玄學角度咧，係咪有某啲嘢擺喺主人房咧，更加容易中招啊？攞走嘅日子咧，同個命運有關。幾土日元嘅人咧，特別容易有小人。正正個八字裏邊咧，大運交接嘅問題。我哋要諗下，我哋點樣用 AI，我哋去利用 AI。爆咗10年啦，年年都咁講，年年都係升。卦象拆解時代，數據占卜人心，歡迎嚟到東方玄學同西方經濟學跨度碰撞嘅財源廣進節目。此時此刻有50萬雙手正喺度撕開咁樣嘅盲盒，到底佢傳遞出點樣嘅真相呢？嗱，今日咧兩位高人都喺度啦，我哋當然咧要問下啦，到底你哋有冇玩過盲盒先？我陪人玩，冇陪人玩冇。咁我想問下咧 Casper 啱先話，喂，我完全冇掂過呢件事喎。其實你係咪咁抗拒咧？我對隻嘢嘅外觀就唔係太有好感。係啊，唔係喎，佢裏邊好難明有好，喎。係啊，唔裏邊有明啊。好多隻嘢㗎，你知唔知啊？咁咪好多隻嘢係，佢個棚牙咧，啲睇見咧，就點解會有人中意？就一隻怪獸咯。係啦。嗱，其實咧，本身你都係精靈嚟㗎嘛。嗱，大家會中意叫咁叫噶嘛，嘈萌啊嘛。係係啊，就係覺得佢有少少肉酸，但係佢又好得意 Q 地咁嘅感覺。依家咧唔知幾時開始啊，Labubu 已經成為咗咧盲盒嘅代表。但係咧，其實我諗好多人咧都唔了解啊，原來咧喺盲盒嘅背後咧，唔單止都有一個形象嘅，原來有 N 個形象嘅。因為咁樣咧，龍家星咧被大家認識咧，喺我手頭咧揸住嘅呢張牌裏邊咧，原來有泡泡瑪特裏邊咧所有成員嘅身份啊！我想問下啦，兩位到底咧你哋認識邊個啊？你識幾個先？周師傅，我就係識嗱 Boo 啫。淨係識 Labubu。我都淨係識嗱寶寶同 Cry Baby 咯。啊 Cry Baby，其實喺泡泡瑪特嘅認知當中，好多朋友咧第一個認識嘅係 Labubu， 但係其實咧並非 Labubu 咧係一開始就紅嘅呢個 monitor 嚟嘅，而真正咧紅嘅係邊個啦？應該係呢個啊，呢個咧叫做 Molly 嘅。其實咧佢亦都係咧泡泡瑪特咧第一個紅嘅 IP 作品嚟嘅。你估下佢一年有幾多個銷售收入咧？我諗第一代應該特別多啲啩，哦一年啊，我諗過億啦。過億係嘛？我都估過億。過億到底係咪咧？我哋同大家一齊揭開真相。哇！佢都唔係簡單過億啊！我哋睇睇到底咧真相係幾多啦？犀利啦！20個億啊！到目前為止咧，佢嘅銷售量已經去到咧20.92億啦。你比起嗰啲電子產品咧，用好多錢去研發一個電子產品出嚟咧，比較上好賺啲喎。係啊，所以咧，其實泡泡瑪特咧最近咧成為咗咧就係港股裏邊咧新興消費軍嘅第一代表啊。咁嗱呢個你哋最熟㗎啦，係嘛？佢咧就叫做 Labubu。咁啊，我諗咧好多人咧接觸盲盒應該係因為佢啦。事緣啦係依家嗰啲所謂嘅闊太們啦，或者咧啲富豪明星們啦，佢哋有一隻 Hermes 咧，都一定要掛一隻 Labubu 先顯示出啦地位嘅嚇。咁啊，到底 Labubu 又有幾多個銷售量咧？我諗可能 Casper 你平時做金融會了解多啲吧？我又真係冇計過實數喎，但係我諗呢一個係即係全年嗰個銷售收入係嘛？係啊。咁如果係咁，我諗係 Molly 嘅幾倍。Molly 嘅幾倍？我估就50億啦。係啊，我咧個人好中意佢，因為咧佢好有反差萌。有人咧話佢好醜，但係我覺得係醜靚咯。我哋馬上睇睇到底佢有幾多個銷售收入先？咦？都唔係好多啫喎，多少少啫喎，比你哋嘅想象要少啲喎，係嘛？講緊咧 Labubu 咧，佢嘅銷售收入咧係30.41億元，下邊咧就係其他咧相應嘅 IP 啦。
嗱，今日咧我哋有個特別嘅環節嘅，因為咧我哋有工作人員咧專登咧去泡泡瑪特咧，就同我哋咧搶到咧3盒嘅盲盒。好難揾喎。其實咧我原身好開心嘅，我諗住哇好啊，終於可以有 Labubu 啦。不過佢話幫我聽埋斷貨喎。咁咧唔緊要㗎，仲有一個咧，即係啱先都講好 hit 嘅 IP 啊嘛，咁叫做 Moni 啊嘛。咁呢個咧就係 Moni 嘅。咁啊當然咧就依家手頭咧3個盲盒，我唔知係咩嘢，我唔知點解咧泡泡瑪特裏邊咧嗰啲買嘅人咧好中意咁樣熬下，我唔知係咪熬咗咧？我見啲人喺度稱㗎。係啦，每個稱下稱下重量。重量就可以知道係乜嘢款嘅咩？係咪網上咧都有講，即係有啲攻略講話，喂大概到咩重量咧就會零舍值錢啲咧？咁啊啱先咧我熬咗下啦，原來咧都真係有重量上嘅區別嘅。不如咁啦，我哋一人揀一隻咧，好唔好啊？嗱揀咗啲係咪可以攞走啦？拍完片。係啊，真係攞走㗎！嗱，我真係攞走㗎。所以啊，小助你話好彩我唔係攞Labubu嚟啫，咁樣嚇揀啦。嚟，師傅，我知啊，我嚟啦嚇。咁啊，用今日嘅日子嚟揀啦。好啊，就3好啦，咁揀第3隻啦。哦，今日嘅日子3，所以就要揀呢個3數。OK。咁我要側邊。好啦。咁你最尾咧，我係要咗個最輕嘅。我想知咧，到底係咪輕嗰啲咧值錢啲㗎？呢隻好似好重喎，請你一隻先。我哋一齊開盲盒。OK，好。其實開盲盒咧，有少少咧，好似喂，講真啦，過大海嘅感覺啊，知唔知啊？好緊張，知唔知啊？抽扭蛋咯。我陪人買多咗喎，今次係咩？第一次開呢啲。恭喜你啦！喂，會唔會你啲女朋友追殺你㗎？喂，你嗰個我中意啊！咁樣。好緊張啊！好緊張，原來開盲盒好我緊張嘅事驚開爛。原來開盲盒係咁開心嘅原來。Casper 嗰隻好靚喎嚇。係第一個呢個叫做甜甜芭蕾。甜甜芭蕾，喂，我老花，你幫我睇下我嗰隻叫咩名？你呢隻下午茶時光。係啊，呢個叫下午做茶時光。躲貓貓漢堡。躲貓貓漢堡。咁我哋咧工作人員咧，其實今日咧都準備咗個版啦。哇，咁透明㗎啦，已經有市場價。係啊，嗱，呢個咧就已經可以見到咧嗰個市場價格嘅區別啦。哇，百幾蚊喎。係咯，哇！你咁有錢嘅，我睇下我隻喺邊。我71啊。我隻真係零舍 cheap 啲嘅喎，28蚊喎，大佬有冇搞錯啊？28、71，跟住就係你呢一隻啦。係咯，唔係喎，但係其實佢寫嗰個概率係一樣嘅啫喎，點解個價錢爭咁遠嘅？所以啦，就係因為咁樣盲盒咧，先有佢嘅嗰個消費價值。呢啲你諗都諗唔到有機會上市咧，成為咧就係新興消費價值第一股㗎。但係依家泡泡瑪特咧創造咗咧呢個奇蹟嚇。但係其實咧我都好想問，如果從風水學嘅角度咧，你會發覺有某啲嘢咧放喺屋企咧，其實唔係咁做錯。係啊，嗱，有啲公仔咧，如果太多擺喺個房啊，主人房的話咧，對於嗰個生育嗰方面咧係有影響。咁樣樣咯喎。生育啊？係啊。點解咧？如果一對夫婦未有小朋友之前咧，如果個女仔可能好多公仔擺喺床邊，好多女仔好中意嘅，話一床都係咁啊，可能瞓嘅地方好少，但公仔佔嘅地方好大。係。咁啊，對於想生小朋友咧係比較難啲。喺呢度咧，俾個建議咧，即係大家咧又想丁克啊，但係又唔係咁好意思咧，拒絕個女朋友咧生 BB 嗰啲咧嚇，咁你記住屋企裏邊咧要放多幾隻Labubu啦，係嘛？最好圍住個床放係嘛？即係特登風水上令到自己冇咁容易咁。係咯，會唔會啊？喂，我曾經試過一個睇風水咧，我個客就係想要求啊，點樣可以令到個風水上咧生小朋友容易啲，因為試過好多次就知，試過人工又試過。咁我睇見風水就屋企主人房我好多擺晒啦，話咁啊嗱，先搬走佢先啦，即係佢下晝即刻將啲公仔袋起晒，攞出去乾洗先至擺喺儲存倉度。咁啊袋起咗車尾嘅時間咧，揸出去嘅時間同一日喎，就梗係撞車啦。咁邪？係啊，我揸咗咁多年車都未試過撞過，就袋起晒啲公仔擺車尾箱，攞出去乾洗途中就撞咗。哎呀！所以有時咧，嗱公仔太多咧都咁唔係眼不見為淨嘅咩？即係放咗落車尾箱，按你嚟講就話已經見唔到㗎啦。
可以咁講啦，但係可能有啲嘢知道啊，你要搬走我啦，要即係唔係呢間房度啦，咁有少少。喂，你講到有啲靈性係㗎，我感覺好似去泰國請咗個佛牌翻屋企咁喎。好似 Toy Story 咁樣，啲玩具生勾勾嘅，夜晚真係翻屋企。哇！你哋真係睇動畫片睇得太多啦。所以風水上咧嚇，主人房咧真係唔好擺咁多。你話好中意嘅擺少少 OK 嘅。但係喺玄學角度咧，係咪有某啲嘢擺喺個主人房咧，有機會更加容易中招啊？即係可以一矢中的啊咁樣嘅咧？有風水上有㗎嘛？係啦，咁我哋下一集風水上先至再講啦。嗱，跟住咧，我哋講個問題啦，因為咧就講緊泡泡瑪特咧已經成功上市啦，咁甚至乎咧吸金無數啦，有好多朋友咧可能喺過去嘅1年時間當中咧，喺泡泡瑪特咧係收穫咗唔少嘅財富嘅，因為咧我記得佢剛剛上市嘅時候咧，曾經去過100零蚊啦，咁但係咧最低咧跌過去8蚊幾，然之後咧出現咧快速嘅反彈，呢種快速反彈啦係令到大家咧完全冇辦法去思考。哇！點解佢去到咁貴㗎？咁我哋當然啦，要睇翻咧就係泡泡瑪特咧，到底依家嘅市場價值係去到幾多錢咧？喺過去1年裏邊咧，哇！嗰個升幅嘅拋物線咧十分之強勁啊，升值嘅速度咧去到573.99%。咁所以咧，我都好想問下咧，振雄師傅啦，其實係咪佢嘅命理八字當中咧，傳遞出一啲消息咧，我諗好多炒股嘅朋友或者咧投資嘅朋友會思考，喂，到底泡泡瑪特係咪會一直升㗎？嗱，首先從股票嘅角度，先講佢個名先。係泡泡瑪特呢個名咧改得幾好。啊，點解咧？泡沫係嘛？泡沫，泡不寶嘛，水分啊嘛，我哋而家九子離火啊嘛，係水克火為財啊嘛，哇！啲水冚落啲火度，啲煙係咁升上去，哇！啲炒嘢好似一紮煙咁升上，幾犀利啊！好似啲股價咁啊，所以泡泡瑪特呢個名改得幾好。好，咁不如咁啦，因為咧泡泡瑪特咧既然係上市公司，佢咧就有代碼嘅。咁到底佢嘅股票代碼又顯現出咧一啲點樣獨特嘅玄學觀點咧？啊！呢個3條9啊，3條9一個2啊，就係正九運啦，係咪先？一個9已經九運啦，佢仲3條9啊，仲有。即係我哋講9咧，就係95至尊嘅代表。係啊，所以變咗泡泡瑪特又揀咗呢個 number 啦。我相信佢都唔係話特登揀嘅，可能都揾人起個盤㗎啦。哦，揾啲高人我係揀過先。誒嚟緊9運啊，9支離火啊，咁啊揀咗3個9一個2啦，咁唔出奇嘅。所以變得我相信咧，泡泡瑪特加上泡泡呢個名係覺得相當之好。再呢個股票 number 咧3條9呢個9運嚟講咧，食正而家當時呢個咧9運咧，其實係好啱。係依家咧應該算係交運時期啦。咁真正進入9運啦，你覺得佢仲有冇運行咧？有，因為始終而家仲係啱啱2025、2026、2027，呢3年都係行火嘅年份。咁啊，其實對於火嚟講咧，呢個行業咧都係會繼續嘅。咁但係我都好想問啦，就話即係按照呢個 Labubu 啦，即係目前嗰個市值啦，去到咁高啦，你覺得佢從金融嘅角度，或者咧從呢個技術形態嘅角度，你認為佢仲有冇上升空間啊？嗱，兩個睇法啦，一就係即係股票升到癲咗啦，係咁冇得硬擋嘅，係啊，係啦，我所以咧永遠要強調一樣嘢就係升緊嘅嘢唔好估頂。OK，因為佢可以繼續癲落去啊！而家譬如話過100倍市盈率，係佢預測緊出年嘅市盈率都可能60倍嘅，係咁你60倍你再炒翻上過100倍，唔係唔得嘅喎。咁因為呢啲嘢其實講真個市場上邊聽到有個股仔，佢就玩到幾大都得嘅。你見點解話譬如美股啊有咁多嘢可以升到即係過100倍市盈率咧？就係因為佢個股仔講得靚，而 Labubu 呢個股仔的確係講得靚嘅。係。咁然後另外一方面就係我會諗啦，即係究竟佢點樣可以去將呢一件事持續有持續性咁玩落去？咁就係第一啦，究竟佢除咗 Labubu 之外，下一隻嘅 Crybaby 又或者再下一隻嘅 IP 係乜嘢？炒唔炒得紅？係啦，炒唔炒得紅有冇機會可以延續佢嘅增長神話？第二就係翻去我哋嘅年代啦。我哋當時玩嘅高達、龍珠、火影忍者呢扎嘢其實好長青嘅，你會發覺而家都仲有人睇緊嘅。
佢有冇機會係可以長青到好似高達咁樣玩多30年都仲？世博都有個館係高達嘅，係啦，係。你會唔會中國要整個納布布館咧？哦，咁依家講緊喺北京咧，好似已經有佢嘅遊樂園啊嘛。即係到底佢有冇機會咧，能夠取代咧迪士尼喺中國咧咁受歡迎嘅地位咧？即係呢樣嘢咧，我哋打個問號㗎嚇。OK， 又嚟到我哋嘅 Fire 環節，我哋馬上咧要睇睇今日嘅辯題。盲盒係無害的快樂經濟，抑或係精心設計的成癮陷阱呢？兩位高人，我哋抽抽籤先。好啦，咁啦。OK， 到底佢哋嘅定位係點咧？哎，又係反方。OK， 好，正方同反方已經確認，請各自攞牌。呢個啊，正方。Yes。OK， 咁啊，振雄師傅咧抽到正方，即係無害的快樂經濟嘅代表上面呢個啦。嚇，咁啊反方咧就係精心設計的成癮陷阱嚇。辯論開始，正方先講。始終咧，我哋用少少錢去抽啊嘛嚇，無害嘅，又唔係用好多錢去投資啲乜嘢落去，所以係無害嘅，最緊要開心同埋快樂，滿足自己嘅心靈上嘅喜悅就得㗎啦。商家資本主義賺錢為上，我設計出嚟成癮，你又落搭，咁點啫？冇問題嘅，即係我純粹係一個商業考量去諗呢件事啫。係。盲盒咧其實冇乜嘅，因為想可以自己控制噶嘛嚇。咁你又中意抽，咁咪抽下咯。我嗰期唔開心嘅，抽啲盲盒令到自己有個開心。哇！抽中嗰個有啲價值，或者自己抽中自己中意嗰隻，咁啊開心快樂。咁平時嚟講，唔抽咪得咯，係咪先？可以自己控制嘅，所以無害嘅。OK， 我覺得其實一個成癮性啦。或者我哋喺經濟學上邊，我哋叫做即係嗰個價格彈性咧，即係個 price elasticity 啊，呢個係好緊要嘅嗰一樣嘢嚟嘅。即係如果你一間公司係完全係可有可無嘅，佢冇一個成癮性嘅，佢冇呢一個咁樣嘅消費嘅吸力嘅話咧，其實佢冇需要存在嘅。咁所以點解佢存在即合理啦？咁當然陷阱又如何咧？哪怕陷阱都要衝。而家咧買房買車咧都要用好多錢㗎嘛。係。而家用69蚊就可以抽到盲盒。你如果有價值的話，可以同朋友分享下，攞咗喜悅，可以炫耀一下自己啊嘛。唔一定要買房買車嘅，所以無害嘅。大家要消費或者係要喺呢一方面有啲體驗，甚至可能係要跟上部分嘅潮流，咁你先至係可以喺而家現今呢個社會度，你同你啲朋友啊、身邊嘅同事啊，即係去做交流啊嘛。咁如果你話喂，就算呢一個陷阱都好，其實呢一個就係跟上潮流，又或者係即係同人哋分享嘅一個途徑嚟嘅。所以就算佢係陷阱咧，都好多人係會心甘命抵咁踩落去。OK， 嗱咁啊，今日咧無論咧你支持正方定反方，其實咧一定有自己嘅觀點啦。同樣都係情緒價值嘅代表。以前嘅口紅效應，我哋想買邊支就揀邊支，我哋中意邊個色好就揀邊個色好。不過喺新時代，當泡泡瑪特盲盒嘅再現，或者話俾你聽，喺思考當中，到底我哋啲錢可以選擇到啲乜嘢呢？歡迎大家 CLS 我哋，同我哋一齊留言啦！嗱，節目尾聲啦，問問 Casper 啦，有冇嘢要申報㗎？咁啊，我係證監會嘅持牌人，就冇持有上述股份嘅。OK，下次我哋再見啦！